咁咧今次咧就唔使點樣講聖經嘅，基本上係講我啲經歷嘅啫。因為我啲經歷就係同個經文一模一樣咁所以咧咁即係登山寶訓我都講晒啦嚇，由頭主耶穌講緊乜嘢咁我都係皮毛啫嚇，我都未即係要詳細再講嘅話咧就要揾另外一個場合啦嚇，因為咧對平時我哋大部分嘅人唔係睇開聖經嘅咧，我諗悶死你哋啦除非你聽得明覺得有啲味道咁你就可能會聽埋落去。如果唔係咧，你可能咧就已經而家去咗廁所嗱，今日有啲唔一樣咁今日咧基本上講我見證嘅，即係話咧我點解無啦啦信主嘅咧咁同我教太極有關嘅喎咁即係希望你留低聽一聽啦對大家都有啲助益嘅噃好啦，咁咧就上次提過啦咁登山寶訓最後咧就係主耶穌就講話叫我哋起屋咧就唔好起喺啲沙土上邊要喺磐石度。咁其實我哋廣東人咧有句好好嘅説話就係腳踏實地啊嘛喂，你都腳踏實地先得㗎即係話你做人唔好即係得個諗字得個講字同埋咧就即係唔好建基於一啲虛無縹緲嘅思想上邊咁當然即係有啲好明顯係純粹齋噏㗎啦當秘笈，但係有啲都係實質嘅，譬如話勸人哋，譬如話你努力做嘢即係呢啲都係一向以嚟我哋啲長輩教導我哋㗎嘛要勤力，唔好偷懶咁勤力就得㗎啦咁咧其實咧當然呢件事係好嘅，但係咧如果你完全唔諗就係咁樣做嘅話咧一樣會蝕底嘅喎咁所以咧你要喺譬如美國呢個社會站立得穩嘅話係咪純憑努力就得嘅咧？又好似唔係喎，係咪不過呢度今日我唔係講呢樣嘢我只係想提一提大家咧，就係點為之磐石咧咁你一定要有真理啦前嗰排已經解釋過啦，聖經點解係真理啦因為已經驗證咗千幾年呢個事實咁呢種咁嘅千幾年嘅真理事實又發生喺我呢個人身上咁嗰時先意會到原來你講緊呢樣嘢嘅突然間開竅啦嘛好啦，咁上次好快咁提啦，即係主耶穌即係最尾嗰個就叫你腳踏實地，咁我就當時就俾咗啲建議大家嘅咁點樣先至可以去到信到主或者係腳踏實地咧？咁你一定要即係 review 下啦即係有4個 point 嘅咁你要願意去聽先得㗎你唔聽根本就冇機會知道係發生咩事啦咁你又要留心喎唔係淨啲聽喎，你仲要留心聽因為嗰個人如果言之有物，你唔留心聽嘅話即係唔留心聽書，你哋點知道先生教你乜嘢咧？係咪就算佢放水俾你你都要留心聽噶嘛，係咪第二就係你仲要去行咁就係你要明白嗰個真理即係留心聽，仲要明白，然後就去實踐咁有4個階段咁咧就基本上咧就上次嗰段經文就將嗰4個階段咧隱含咗喺個經文裏邊，只不過如果大家有冇細心去留意嘅啫。好啦，咁呢件事係點樣喺呢個人身上咧即係發生嘅咧咁即係講俾大家聽啦咁最妙就係頭先我一路都講主耶穌講完一大堆嘢，究竟啲人明唔明嘅咧咁後邊嗰2節就係講嗰啲人聽完主耶穌講登山寶訓之後有咩反應，係咪個個瞓晒覺嘅咧佢係點講嘅咧咁第7章28到29節佢話耶穌講完了這些話，眾人都稀奇他的教訓因為他教訓他們正像有權柄的人，不像他們的文士。哇！我唔知大家喺呢度
睇得到有幾多含義喺背後啊嚇。咁啊，即係今日就略略咁樣帶開少少啦。不過 anyway 呢個都唔即係主要都係用翻我嘅見證去體現翻呢段經文嘅嚇。咁嗱，先提第一提醒下大家先啊。佢呢度講眾人啊嘛，係咪啊？咁啊一開始登山寶訓之前又係眾人嘅喎嚇。咁你有冇發現呢啲眾人有啲特徵嘅咧？啊，好似猜謎語咁樣喎啊！呢啲唔係普通人嚟嘅喎，呢啲人咧係會去教會嘅喎，佢哋會去聽道嘅喎。所以咧佢呢度講就話啊，唔似得佢哋嘅文士啊，文士即係其實 teacher 啦嚇 ，teacher of the law 啊，英文就係咁講。咁原來咧呢班人咧其實有追求嘅，呢班唔係普通嘅人。調翻轉頭啊，老實講，你又唔願意聽，又唔留心嚇，你又聽唔明啊，更加唔會實踐嗰啲人咧。老實講，點會跟住耶穌周山走啊？一早就走晒翻屋企瞓覺啦，係咪？但係一大棚人跟住佢咧，換言之即係咩咧？呢班人其實係聽書嘅啊，亦都聽得明，亦都去實行啊實踐，但係好似唔係好得喎啊？點解咧？因為佢啲文士咧啊，嗰啲 teachers of the law 啊，講完之後，都唔知你噏乜，或者係即係似是而非啦嚇。咁係得主耶穌，哇！又講得，又行得，又喐得啊！咁啊真係掂啊！呢個大師傅嚟嘅嚇。咁所以咧，佢哋好稀奇佢個教訓啊。咁所以咧就佢話好有權柄，因為點解咧？因為根本聖經就講緊佢自己，佢講翻自己嘅嘢，佢咪覺得好簡單、好直接咯，係咪啊？咁所以咧，你要留心一下呢啲眾人咧，其實係有追求嘅。其實只不過佢哋好想做好啲，但係佢做唔到嚇。聽即係諗住去下教會啊，或者去下即係求神問卜咁樣，然後睇下會唔會可以改進自己啦嚇。好多人去宗教嘅原因都係咁樣嘅喎啊。咁但係佢哋做唔到啊嚇。咁啊，但係佢哋仍然肯試 until 啊，直至到佢遇到主耶穌係啦嗱。咁呢件事啊，同我有咩關係咧啊？直接有關係。好啦，咁咧而家就開始講見證啦嗱。其實咧試完，哎呀死啦！我唔記得個年份啊，而家都可能十幾年前啦嚇。咁啊，即係基本上係我開始學太極嗰陣時候開始嘅嗱。個故事係咁樣開始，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啊，就咩咧？就係有人介紹我去學太極啦。咁嗰陣時我話冇乜嘢做，咁學下無謂，唔係無妨啊，唔係無謂無妨啊，去學下太極啊。咁其實當時都算係後生嘅，咁我心諗哇，咁後生去練太極係咪早咗啲咧？係咪應該要老啲嘅先去？咁啊，即係我感恩啦嚇，即係我咁早已經就係學咗太極，即係我話食補品啊嘛嚇，即係補身嘅嚇。咁咧就跟阿師傅學啦，咁啊阿師傅又好有心嘅啊，咁啊其實佢都係早我少少做基督徒嘅啫，佢早我1-2年嘅好似，不過。呢個唔係好重要啦嚇，只不過佢唔係嗰啲普通即係拜神啊嗰啲咁嘅人嚟嘅嚇，佢係好即係思想好有腦筋，好有學問係啦，亦都好有追求啊嚇。咁所以咧遇到呢個好嘅師傅咧，真係即係感謝主啊！你遲啲會知道咧，係上帝帶佢去我嘅身，或者帶我去佢身邊嘅嚇，好重要嚇。好啦，咁咧我就大概跟咗佢2年左右。咁啊，阿師傅又好肯教，咁啊，你就知啦。我啊打爛沙盤啊問到篤，我好快已經知道究竟佢裏邊啊，佢個內運係點樣做到出嚟噶啦。咁啊，因為咁啊冇乜嘢好做啊。師傅教完啊，點解佢做咁做？咁啊諗下諗下，咁我又估到佢點樣做，然後我又引證到喎嚇咁樣。好啦，咁咧我就好快啊，應該係年零左右嘅啫嚇，我應該唔使2年內咧。我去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好多人好羨慕打太極可以打到咁樣嘅啊！即係唔係技巧上嘅啊，因為我發滾啊，全身發滾。咁我以為我自己點講咧扭肚痛啊咁啊點不知就咦咁啊即係諗住哎呀唔得啦，得練到半路我諗要去廁所咁啊，但係都係捱到最尾啦嚇。然後練完之後又冇喎啊咁樣，我覺得好奇怪。咁我就走去問下隔離嗰個師兄啦嚇
咁我師兄咧又係基督徒嚟嘅。咁當時我同佢講完之後咧，佢就同我講咗一番説話，我唔係好明佢講乜嘢嘅嚇。但係咧即係當時啦，咁我都係工程師啊嚇，咁有啲理論噶嘛，係咪嚇？轉牛角尖咪好咩都好啦。我只係意會到一樣嘢嚇，有啲嘢喺我身上發生而我解釋唔到嘅，係冇辦法解釋，同冇辦法解釋。咁即係我只係覺得就係，咦，有啲嘢可能係我唔識嘅喎，我只係去到嗰一部分就係話，有啲嘢係 beyond me 啦，beyond me，totally beyond me 啊。好啦，咁樣咧，咁就佢同我講一大番話，咁我就係印象就係佢又唔知點解佢叫我去聽下佢個牧師講道咁樣好咪去咯嚇，咁我就應約啦嚇，咁去聽佢個牧師講道啦。咁去牧師講道，咁嗰時我唔記得係佢一早已經同我講啦，但係之後我發現咧就係原來嗰個牧師咧又係神學院嘅院長嚟嘅喎，因為咧個神學院同個教會係同埋一個地方嘅。哇！呢個唔簡單喎，基本上一代宗師佢係佢一代宗師佢嗰啲釋經方法簡直係冇第二個噶啦嚇，只有佢嘅啫嚇。咁好奇怪喎！呢個老牧師就好隨和噶啦嚇，咁同我講咗兩句咁我聽下佢講道啦嚇。其實我都聽過人好多講耶穌啦嚇，即係我通常咧聽下都聽到另名面，因為我唔係好同意嗰啲人講嘢嘅即係唔邏輯嘅，佢哋講嘢唔邏輯，即係點解無啦啦一由呢度跳到嗰度？喂，知唔知中間係咩嚟嘅咧？你又講得唔清楚講到即係總之就即係唔係太多人講耶穌，即係令我接受啦嚇。阿牧師講道，佢又唔係時時講耶穌，好似我你咁，佢又唔係嘅喎，佢又解釋嘅喎嚇。通常我又攞一段經文出嚟咁然後咧就好慢慢喺度解釋下一段經文咁。有啲似咧就係去日本食魚生好似個廚師去劏魚，好 meticulous， 即係好細心咁將啲每一個部位咧清晒佢又清咗啲皮清咗內臟又清咗啲骨頭，哇！仲要每笪地方佢知道邊度有骨，去掹咗佢出嚟先嘅如果唔覺意，你有咩慘親人係咪？咁整得好靚地，細四四方方，然後切片，然後咧就放落嚿飯度，然後俾你食咁樣。哇！佢好 meticulous， 即係好細心佢將嗰條即係嗰個經文咧做條魚咁樣洗得乾乾淨淨即係等我哋睇得清楚、聽得明白然後咧將嗰啲骨頭咧就掹翻出嚟。咩骨頭咧？就係我哋嗰啲誤解誤會咁將嗰啲骨頭掹咗出嚟先咁佢解釋得清楚原來唔係咁意思嘅咁你唔好咁直接就一聽咗就反感咁就你就聽唔落去噶啦咁掹晒啲骨頭，然後咧就仲慢慢咁樣切片切完片即係細心分析，將佢變成唔同嘅部分，然後將每個部分解釋，然後將佢一夾埋之後，嘣！哇！成個 message 就彈出嚟，好似成個嗰啲公仔咁樣，嘣咁樣跳咗出嚟，哇！直頭咧震撼即係佢講道係咁樣嘅。我聽完第一次之後，基本上我每個禮拜同埋我老婆就個個禮拜就聽下呢個牧師講道。哇！嗰陣時候咧，好似日日去食魚生咁樣，唔係個個禮拜去食魚生咁樣。哇！每次咧都係聽到耳油都出埋嘅哇！好犀利㗎阿牧師係咪院長啦即係你可以叫佢做。嗱，點解佢咁吸引咧？其實就因為第一啦咁佢又唔係時我哋即係好似哇！你要信耶穌信耶穌信耶穌咁咩為之信耶穌老實講我已經解釋過啦，好多人都解釋得唔清楚。咁其實主要咧，佢將嗰個聖經裏邊嗰啲隱含嘅意思，將佢揭露出嚟始終啦，聖經都有講緊幾千年嘅事咁同我哋日常生活有咩關係？即係到現今嘅日常生活有咩關係？佢都要解釋噶嘛，你唔可以話以前係咁你照班煮碗咁就塞俾你整嚿發咗毛嘅魚生，你食唔到噶嘛食咗會肚痛噶喎咁佢就將佢清咗，佢就話俾你聽其實嗰陣時喺裏邊以前幾千年前發生嗰啲事咧，其實今日都發生緊㗎咁樣。咁咧就咁佢一提醒咗之後咧咁我就將即係
間唔中啦嚇，就佢嗰時講嗰啲道咧，同我發生緊嘅事其實係有直接關係嘅喎啊！咁然後直接應用添嚇，咁令到咦係喎，原來咧經文裏邊有啲小嘅地方其實重要，只不過我冇留意。點解喺現實生活都係一樣？其實大體上大家件事大家都知㗎啦啊！你話公司有 politics 就好，你話即係公司做生意，你來去都係嗰幾款㗎啦，係咪？但係裏邊有啲 details 咧，原來都係重要。我哋平時我哋忽略咗，尤其是我啲咁粗心大意嘅人，嗰啲嘢一定係忽略嘅。但係嗰啲忽略嗰啲 details 係特別重要，而係好重要添啊！咁所以咧，當阿牧師講完道之後咧，咁我就每一次喺佢身上都學到好多嘢嘅啊！咁佢將我嗰啲以前冇辦法解釋嘅嘢，或者係冇答案嘅嘢咧，原來有個好簡單嘅答案嘅啊！咁以前有好多問題，咁咧就會去蕪存菁，就剩翻幾個大問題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就當你越睇得聖經多，或者聽阿牧師講得多咧，你個人生咧就越簡單啊！因為其實嗰啲嘢唔複雜嘅，只不過你因為你缺乏咗嗰啲 details， 變咗咧你變咗有好多問題。咁但係其實佢中間有共通嘅問題啊！咁只不過聖經咧就係一啲好 distill 啊，一啲好潔淨嘅經文，佢將嗰啲好核心嘅問題寫咗出嚟啊！咁你留心睇，你先睇到嘅，你唔留心睇唔到嘅。好啦。咁阿牧師咧，次次咧都係哇好厲害，佢真係佢幾隻字咧，佢解到哇帶到你上天堂啊！佢解釋得好好啊，即係好似個大師傅咁啊，即係啲刀工厲害啊，好似啲 sushi 整得好靚咁樣。咁我之後咧就覺得冇理由我睇唔到嘅啊，咁我就開始同佢鬥氣啦啊，咁就自己預先睇定先啊，因為佢通常會預先講定話佢會講用邊段經文講，咁我自己睇定先啊。咁自己睇定先啦嚇，試下自己嘅小聰明啊！點解知次次佢都係逼到我嘅？係我真係睇漏眼喎，即係原來咧真係睇漏，好容易睇漏眼嘅。即係，但係阿牧師好細心㗎，佢就會可以將即係嗰啲咧你唔明顯嘅嘢咧，佢又解得通喎，即係呢下真係攞命啊！真係嚇，咁所以咧就即係每一次咧都係拗晒頭。哇！厲害啊！即係每次咧，好似去拜見師傅咁樣，好似學太極咁樣，每次都呢個師傅真係厲害啊！咁樣好，咁咧就其實最重要嘅咧就又係咯咁又有啲好特別嘅諗法，就係點解我好似盲咗咁樣咧？點解睇唔到嘅咧？點解佢睇到，點解我睇唔到？好奇妙就係唔係嗰啲作出嚟嘅喎。佢點俾你睇咧？你留心去睇，你就睇到嘅咯喎。佢唔點你咧，你自己睇你揾唔到嘅啊！即係好似咧啲謎語咁樣咯嚇，好似有啲謎語咁樣嘅啊。所以咧主耶穌係專用謎語唔係謎語咧，佢叫 parable 即係叫比喻，即係間接咧係謎語嚟嘅啊！即係其實佢冇直接同你講，但係你一定要用心領會，你先唔明佢講乜。所以咧好多人咧聽耶穌講嘢都係聽到一頭煙嘅。因為佢冇心機聽。好啦，咁呢度係第二個嘅轉接啦嚇，咁到第三個轉接啦，就係咁嗰陣時就要同個牧師鬥氣啊嘛嚇，咁自己預先睇定先啦嚇，咁自己走去揭下本 Bible 啊嚇，咁之後咧就即係嗰陣時我又未信主啊，我仲記得食完飯咁唔知即係坐喺個台度無聊咁揭下個 Bible 咁啦。咁睇下裏邊其中一個古仔講到Eve 係Eve 中文叫咩名啊？死啦！佢叫咩話 Eve？夏娃，真係唔好意思啊！咁我笑夏娃加鹽加醋，係啦，因為咧佢復述上帝講嘅嘢，我發現喂你又加鹽加醋加咗啲嘢落去，上帝都冇咁講，點解你咁講啊？咁樣，咁我笑個女人啊，加鹽加醋。喂，咁嗰陣時我唔知㗎，我純粹喺度搞下笑咁，我即係當笑話咁睇嘅啫嘛。咁唔記得咗係嗰個禮拜定係過咗一個禮拜，咁又有個牧師嚟講道係佢又係我個牧師嘅徒弟啦嚇，咁即係喺神學院畢業㗎啦嚇，已經做咗牧師㗎啦嚇。咁佢就講喎。
你細估唔到，佢又講翻同一個 point 喎。佢又話夏娃加鹽加醋啊！我心諗死啦！有冇人漏風聲話我即係笑啊夏娃咧嚇？即係話笑 Bible 啊，笑下你 Bible。唔係喎，佢真係用埋同一個 point 喎。佢又冇，我又唔識佢，佢又冇同我講，我又冇同佢講。點解會講埋同一個 point？我真係拗晒頭啊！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喎即係咁咧就即係好詫異就係，喂，我一個目不識丁啊，即係對 Bible 根本都即係對聖經嚟講即係一竅不通啊！佢識得我唔識得佢啊嘛！我嗰時我攞嚟講下笑嘅啫喎，喂，上帝你唔好咁樣鬧我啊，係咪？咁我有心諗死啦，係咪我笑上帝唔好咧咁樣？不過 anyway 梗係唔係啦，即係我開咗竅咯，開咗竅啦，係啦，咁樣咧，咁我就知啦，原來咧即係我越睇得多聖經咧，我就覺得佢裏邊講啲嘢咧就越奇妙啊！咁咧如果你聽過有一首歌叫做《奇異恩典》咧，裏邊有一句咧係講得好應嘅啊。I was blind, now I see， 係啦，以前我係盲嘅，啲盲眼做人，而家我就睇得到啦。嗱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人生嘅好大嘅改變啦。咁啊，當我擘大咗隻眼做人嗰陣時候咧咁啊發現，咦，原來 Bible 咧唔係講緊史前時代嗰啲人，原來講緊現代嘅人喎。咁奇怪嘅咁我又俾個小見證大家咯喎有一次咧，我就去西班牙探一個一家人啦咁啊其實佢帶我周圍去嘅，咁佢去咩地方我咪跟住去咯咁啊有一次咧就佢成家人就遇見有一個男人嗰個人咧就問佢攞翻啲花圈嘅錢即係有個喪禮應該係佢個 family 同我識得嗰個 family 咧都係相識嘅，就有個喪禮咁佢又幫手買花圈，咁就問我嗰個朋友啦就攞翻啲錢咁樣，咁攞翻啲錢之後咧就唔知佢哋喺度傾緊呢個男人原來咧佢呢個男人咧就同佢自己屋企人咧就鬧翻咗嘅咁我就加把口啦，我就話係咪因為佢孤寒錢咁樣？咁咧就我個朋友就解釋就話，唔係嘅，即係佢幫佢講好話，我都唔知，我估嘅啫嘛咁佢講咗好多嘢出嚟咁我嗰時我覺得好奇怪，喂，其實你同佢對話都唔夠1分鐘，其實我好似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咁樣嘅喎咁咧自從嗰次之後咧，仲有好幾其他事啦咁呢個只係其中一樣。咁先發現，點解好似即係睇嘢有啲即係睇得深好多冇咁表面咁咧其實間接上即係除咗你喺聖經度揾到啲特別嘅insight 出嚟之外咧，原來你喺人生當中咧，你都係除咗你喺聖經開竅咧，其實你同你生活都開竅嘅咁所以咧係一種叫做 heightened awareness 即係話有人用awakening 有人用enlightening 即係呢啲咁嘅字眼，或者如果你從聖經嚟講，直頭係重生因為咧你以前係盲嘅盲目，而家咧你就放光因為你睇啲嘢睇得好仔細，然後你仲會見到佢哋背後嘅脈絡咁所以咧就因為呢個原因咧，咁我就一中咗去，跟住呢個大牧師院長就跟埋佢入神學院啦。咁咧就由頭到尾由我笑夏娃，即係笑夏娃嗰時候咧，到我入神學院嘅時候，即係當然啦，我梗係受咗浸啦唔係受唔受浸入唔到神學院添啦得6個月啫，即係由我
喺度笑下哇個 moment， 到我入神學院應該大概半年左右嘅啫。所以其實如果你計翻起成個時序嘅話咧，點解我會咁快太極會即係有咁又唔係話造詣嘅，即係起碼去到一個地步，好多人會羨慕嘅地步啊！到一步步咁樣啊，到我明白聖經啊，到受洗入埋神學院啊，成條路即係成個佈局係上帝特登幫俾個機會啊，等我開竅，然後走另外一條路，係啦。如果唔係咧，我都唔記得幾多年前啦，10幾20年前啊，我仲係一個盲毛咯。或者講俾人笑又可能懵丙咯咁所以即係好感恩啦咁有機會信到主即係想提一提咧，就係我哋好多人咧，其實都好想做好人嘅其實我一路都好想做好人，或者唔好話咧，唔好傷天害理即係呢啲都係啲即係長輩嘅教訓，但係咧佢哋講嗰套咧，我做唔到㗎喎。我做咧，我仲蝕底添咁即係起碼我冇走歪路就做壞事啦咁但係我真係好想做好啲，但係我係做唔到嘅喎即係咁咧 until 直至到原來發現原來 Bible 係一個好好嘅答案嚟嘅，佢裏邊講好多嘢只不過我哋唔好咁容易睇得明咁所以咧，我想讀翻頭先嗰段經文做一個 summary， 我俾你嘗試去體驗一下嗰班人嗰種詫異嘅程度係咩呢？佢話耶穌講完了這些話眾人都稀奇佢嘅教訓，因為他教訓他們正像有權柄的人，不像他們的文士。就即係呢個可以話係即係對我嗰個信主嘅經歷一個好好嘅形容咁亦都係啦咁如果你留心嗰群人裏邊，佢話眾人嘛係咪裏邊其實有幾種人嘅如果你留心咧，你就會知道裏邊有幾種人第一就係一般追求嘅人好似基督徒咁樣其實裏邊有牧師嘅，即係話佢哋係做教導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亦都有一種咧就係即係駁耶穌即係整鬼耶穌嗰啲啦嗰啲心懷不好唔好嘅人啦但係有另外一種係真係追求，真係想做好啲嘅眾人稀奇耶穌嘅教訓咁我就稀奇當時我個神學院院長嘅教訓咁我都希望大家稀奇我同大家分享嘅經文咁樣咧就我都想做得個好嘅老師講得清楚明白唔會誤導人係咪咁我就即係感謝主啦因為佢即係俾我有咁大嘅即係鼓勵啦然後即係攞出我學到嘅嘢同大家分享係啦。咁所以咧希望用我呢個親身見證將登山寶訓做一個小嘅總結係啦。你唔記得登山寶訓，你記得我呢個傻瓜點樣由懵丙變成一個識少少嘅嘢嘅人啦好，咁咧就算係一個總結啦。好啦，咁登山寶訓就完啦。咁咧其實我就已經籌備緊下一個 series 啦。咁咧就會同大家再分享另外一啲近排我覺得係我啲心得嚟嘅咁咧我覺得係應該同大家分享，因為即係我同大家嘅年紀都係差唔多啦咁我諗我有講嘅諗，即係嗰啲需要或者諗法咧可能對大家都有啲幫助咁亦都未必係一個 series， 可能係同一時間即係跳下喺唔同嘅 series 度同大家分享，咁可能容易啲咁登山寶訓就冇辦法，因為佢係有連貫性嘅，咁一講要由頭講到尾，
咁其次嗰啲咧，我就開始就點提色，可能喺唔同嘅地方同大家分享日常生活嘅事啊，或者係大家都關心嘅事。咁可能用呢種方式，可能大家容易啲接受，容易啲明白啊。原來聖經真係好有用㗎噃嚇。好，咁分享到呢個為止，下次再見，拜拜。